好，各位同學，我哋今次就拍埋甲部最後一條片，咁啊清楚民族政策。咁啊今年大熱噶啦，基本上你冇得唔揾呢一課，咁所以我都埋咗個尾去啦甲部。咁啊知道有同學問乙部拍唔拍埋？之前有拍過幾場戰爭嘅，咁但係幾場戰爭咧落嚟咧，見到有啲留言開始口誅筆伐啦。係啦，咁我跟住個課程講都俾啲人話，你係咪中國人嚟㗎？咁樣點解可以咁樣講嘢㗎？咁樣，咁我就開始驚啦。OK，咁啊，到時再諗啦。OK，睇下大家反應如何，咁樣我哋再決定啦。OK，好，咁啊，事不宜遲，我哋開始呢一個清楚民族。咁咧，清楚民族一開始我哋要講一講右手邊呢一度。好，右手邊呢一度咧，其實唔係啲咩特別嘅東西，係維基百科 Wikipedia 嗰度輯出嚟嘅。咁啊，大家如果想了解清朝嘅開國初年嘅一啲狀況咧，咁其實呢一個咧好容易，即係大家會見到 Wikipedia 佢係每一個事件都可以 click 入去了解多少少。咁如果能夠勾起大家興趣或者能夠幫到大家答題咧，咁其實我覺得係維基百科呢一個咁嘅事件輯錄係好幫到手嘅。咁你睇完之後咧，其實你就會對於成個清朝好認識噶啦。係啊，咁我覺得都係一個好嘅方式去學習。OK，好，咁啊，清初民族咧，咁啊主要三部曲。第一部曲就係可能填充啦，你要知道個民族究竟係邊個民族，係啦。咁啊，第二個就係第二同埋第三一齊嘅，咁啊高華懷柔嘅原因同埋高華懷柔嘅內容加效果。咁我哋一齊去睇一睇啦。好，首先我哋辨識咗個民族先。咁啊，辨識咗民族咧，咁啊，大家要清楚一樣嘢，要清楚啲咩咧？就係究竟 OK 唔同嘅民族佢會喺邊個位置。咁啊，大家應該好清楚嘅。第一個就係我哋叫做滿清咯。咁啊，滿清喺東北方嘅，係啦，女真族。咁跟住然之後咧，另外一個大家應該好熟悉嘅係咩咧？就係漢族啦。漢族一定係呢一個方向啦。好，跟住然之後咧，就係嗱，大家要了解嘅就係一樣嘢係咩咧？就係地圖其實唔應該背，地圖應該要理解。你理解完之後咧，你自然就會知道。我哋要將呢一個嘅概念咧內化成為我哋知道，我哋記得係啦，唔好背。背咧，你個腦容量係冇咁大，有更加多其他東西值得大家背。例如啲咩咧？例如我哋之後讀呢一個少數民族咩？接布專丹巴夫圖克圖，即係嗰啲咩大國師同埋大喇嘛嗰個滿族名。OK，嗱嗰啲啊真係要背嘅。咁但係我覺得地圖咧真係唔使背。嗱，你哋要有一個概念，個概念係咩咧？就係滿清同邊個民族最熟？滿清同蒙古係最熟，咁所以咧蒙古係佢隔離。好，咁啊漢大家一定知道喺邊度㗎啦，江南地區。好，跟住咧西南夷，西南夷即係咩咧？即係四川。即係雲貴，即係廣西，咁喺邊度啊？咪呢度西南夷。好，跟住然之後咧，嗱好多同學咧對於回族同埋西藏咧係唔係好了解，即係唔係好了解係咩咧？就係直情喺個地點上面都唔知喺度做啲乜嘢。咁呢個咧，我想大家咧喚醒翻，你哋讀鴉片戰爭，你哋讀呢一個嘅晚清嘅戰爭，你哋要知道嘅就係咩咧？就係究竟英國佢霸佔嘅地區喺邊度？英國霸佔嘅地區咧就係長江流域。咁去到之後咧，你會見到西藏啊、緬甸咧，其實就係英屬嘅。OK，或者英國嘅勢力係喺西藏嗰度係存在。咁所以咧，大家要知道啦，就係呢一度延伸出嚟呢個位就係邊度咧？就係西藏。我哋用咁樣嘅形式去記，咁你就一定唔會記錯。大家明唔明白？OK，係啊。咁啊，法國就係越南啊、廣西呢啲地帶啊嘛。咁所以你會見到就係西南夷同西藏就喺下面喺附近嘅。係嘛？因為長江嘅流域就係呢一度嘅啫嘛，佢唔會延伸開去到一呢個地方啊嘛。好，咁啊得翻一個嘅啫，咁就係回族咯。係啦，喂，其實我哋用概念去知道個地圖已經好簡單。OK，好，跟住然之後咧，咁我哋繼續睇落去啦。好嗱，辨識完個地圖之後咧，咁佢就會問你就係究竟高壓同埋懷柔係點樣啊？咁當然佢會要你揀，即係佢會俾個民族你嘅。咁啊，我哋唔知道佢今年會考咩民族啦，或者會唔會考啦？但我覺得佢8成9成會考啦。OK，貼題我睇下今年會唔會出啦。OK，都係睇下大家反應啦。OK，好，咁我哋一齊嚟睇下啦。好嗱，高壓懷柔咧，咁我哋今次呢一個嘅鋪排咧，咁我哋會點樣咧？我哋會紅色嘅係高壓，藍色嘅
係懷柔。咁大家會見到啦，就係高壓咧一定會有啲威脅，有啲原因先至實行呢一個政策。好，懷柔咧就係一定有啲原因可以利用，然之後咧再去實行呢一個懷柔去安撫嗰班嘅對象。咁所以咧，我哋首先睇咗啲咩咧？我哋首先睇咗漢族嘅高壓政策先。好，咁咧漢族高壓政策咧，高壓同埋懷柔咧，其實大家要知道一樣嘢係咩咧？其實佢哋勁嘅地方係咩咧？就係佢哋同時進行，即係高壓懷柔並施嘅呢一個概念。大家一定要理解，即係佢唔係淨係行一邊，淨係行一邊就係咩咧？就係元朝，係啦。咁元朝咧，佢嘅滅亡咧，咁係令到清朝知道嘅，我哋一定要安撫下佢，係咪？即係一路俾屎佢食，一路俾糖佢食，咁啊令到佢就覺得好好味啊。雖然你對我好差，但係你又對我好好喎，咁我哋唔作反啦咁樣嘅狀況。OK，好，咁咧嗱，漢族咧，我哋基本上分三部分，邊三部分咧？就係第一部分就係我哋要講明朝遺臣為對象。OK，第二部分我哋要講士人。士紳。好，第三部分咧就係講最大部分嘅平民。OK，好，咁我哋講呢三部分咧，咁其實就已經係包晒成個嘅高壓懷柔政策並施嘅一個嘅狀況。咁當然啦，有機會咧 DSE 佢唔會用呢三個角色去問你嘅，有啲機會咧就係佢會用政治文化或者社會去問。咁到其時你就配翻落去就得噶啦，因為我已經寫定晒噶啦。OK， 好，咁我哋睇咗呢一個嘅明朝遺臣嘅處理方式先。好，明朝遺臣嘅處理方式咧，大家會見到啦，就係佢首先第一樣嘢咧，就係要知道有啲威脅先。個威脅係咩咧？就係南明佢嘅即係個政權啦，南明咁啊要做抗清啦。首先第一樣嘢就係福王，第二個就係貴王，係啦。咁當其時發生啲咩事咧？咁啊貴王係更加係成立咗一個叫做咩咧？一個叫做永曆政權啦，控制七省。好，咁啊，所以當其時咧，康熙咧就要滅咗南明佢啦。咁啊，要擒殺，因為呢一啲係能夠成為新嘅皇帝，或者我哋要繼承到呢一個明朝諸聖皇室嘅一班人嚟㗎嘛。咁所以一定係要殺晒佢嘅。OK，所以咧擒殺滅族啦，將福王、貴王同埋諸三太子全部殺晒。OK，好，跟住然之後咧，咁啊當其時咧有另外一個皇帝咧，早年啲嘅就係順治帝。順治帝講到明啦，就係話：哇！呢一班降臣發生啲咩事咧？我哋要貶殺佢啦！佢有機會殺啦，咁有機會都係即係貶咗佢啦。咁呢個係之後會做嘅唔同嘅東西啦。好，順治帝咧，佢就講到明啦，就係明朝咧嘅臣子咧，佢竟然唔去諗翻明朝，佢一定唔係一個忠臣。佢對我清朝咧都一定係唔係忠心噶啦。係嘛？即係佢覺得呢一個係一個輪迴嚟嘅，OK？咁所以咧，全部呢一個嘅降臣咧，都叫佢做二臣。好，跟住去到之後啦，削平三藩。削平三藩係邊個做咧？就唔係順治做嘅，係康熙做嘅，康熙帝做嘅，係啦。咁所以咧，當其時咧，三藩邊三個咧，就係吳三桂啦、尚之信啦，同埋耿精忠。咁啊，尚之信係尚康熙個仔啦，咁係個仔先至做飯，個老豆冇做飯嘅。OK，好，有機會出現一個狀況係咩咧？就係填充，係啦，有機會填充噶，所以大家要記得啊。OK，好，咁啊，跟住然之後咧，咁我哋了解完呢一個嗱，好簡單嘅啫，係嘛？大家見唔見到好簡單？好，跟住然之後咧，去到懷柔啦，懷柔咧係用一啲可以利用嘅。OK，好嗱，如果大家了解成個嘅滿清開國嘅歷史咧，大家會見到就係，其實真真正正明朝嘅滅亡根本就嗱，你可以話唔關呢一個嘅滿族人士嘅，係邊個真係滅咗明朝咧？其實當其時咧係李自成攻入皇宮先嘅，係啦。好，李自成攻入皇宮咧，佢第一樣嘢咧嗱，李自成一開始好受歡迎，受歡迎嘅位係咩咧？就係佢同啲百姓講到明就係，哇，我哋免晒稅，免晒糧。OK，好，咁但係咧，李自成一定係帶住啲兵噶嘛。OK，好，咁佢帶住啲兵咧，咁啲兵都要食噶嘛。咁所以咧，李自成咧，佢第一樣嘢係咩咧？衝入皇宮，直接搜掠皇宮嘅財物。咁但係咧，李自成咧就搞唔掂嘅。點解搞唔掂咧？因為發現咧，原來明朝嘅皇帝、明朝嘅皇室咧係好窮。咁啲錢喺晒邊度咧？啲錢其實就喺晒嗰班士紳度。咁所以咧，當其時李自成咧，直接點樣？直接將嗰班嘅明朝嘅臣子就係進行一個追餉嘅一個嘅行動。好，追餉嘅行動係咩咧？就係叫佢哋用1兩百銀去贖身。咁呢個就係要追餉啦，淨係對嗰班嘅臣子嘅啫。咁但係咧，呢一個咁嘅做法咧，係得罪咗咩？得罪咗全部嘅貴族，全部有錢人。
咁大家都知道嘅，中國人嚟講咧，人民係冇 say 嘅，邊個先至有 say 就係嗰班有權力、有財產嘅人士。咁所以李自成咧就直接就係被憎恨上啦。好，跟住仲有啦，正係因為李自成咧，亦都係即係被認為咧係逼明思宗喺梅山上吊嘅，亦都係草草念狀啦。咁李自成其實嗱，如果我哋根據翻成個歷史嚟講咧，其實李自成本身都唔想呢個草草念狀啊明思宗。咁但係喂，大佬啊，真係冇錢啊嘛，係嘛？咁當然有咗錢之後，佢唔去做翻呢一樣嘢，咁亦都俾人哋話啦。咁所以咧，當其時滿清人就話啦，就係咦呢個咪就係一個可以利用嘅一個原因，令到我哋可以做啲咩懷柔政策。所以咧，諉過於李自成，話李自成係咩咧？哦，李自成咧就係一個流寇，係啦。咁我哋係點啊？我哋幫漢人去將李自成殺咗，係啊，將李自成鎮壓。咁所以咧，我哋第一樣嘢要做啲咩？就係厚葬啊，崇禎帝后明思宗。OK， 好，跟住仲要點啊？全國服喪3日。哇！你睇下滿清幾好。咁咧以示咧，哇！清朝係仁義嘅，係嘛？我哋幫你咩啊？幫你除琉球，得民心。OK，好，跟住仲有啦，就係當其時咧有好多明朝嘅遺臣咧係寧死北降。咁所以咧嗱，雖然我哋殺死咗呢一班唔肯投降嘅遺臣，但係咧，哇！呢一班敵人咧好值得尊敬，所以咧我哋要尊重佢嘅氣節，係咪？要表彰佢哋嘅死節，係嘛？例如死守咗10幾日嘅史可，死咗10幾日揚州嘅史可法，哇！我哋要話佢係一個忠忠正正嘅人，係嘛？咁所以呢一個咧，其實亦都係傳揚緊啲咩？傳揚緊忠君思想，係嘛？忠君愛國嗱。而家個朝代已經換咗係滿清啦，大家都要一樣忠君。呢個就係當其時滿清嘅玩法。好，跟住仲有另外一樣嘢就係當其時咧，其實好多人都好驚咩咧？好驚外族嘅政權。點解？因為有元朝呢個先例啊嘛，大家有讀過元朝啊嘛。咁所以咧佢好反感一啲少數民族啦。所以當其時要點樣？要招攬嗰班名臣。OK， 好，嗰班名臣有啲咩人咧？三藩啦出翻嚟啦。好，咁咧到佢阿爸咯，係嘛？即係上知信個阿爸上可喜。咁所以吳三桂上可喜咁精忠，呢個有機會係個伏位嚟噶。即係我講緊個伏位就係究竟上可喜定係上知信？嗱，反抗嗰個係上知信，封王嗰個係上可喜。大家要記得呢個分別啊。有機會填充可能咁樣陰你。好，跟住然之後啦，大家讀過嘅軍機處係可以喺呢度攞翻出嚟噶，就係滿漢參半嘅軍機處，講到明。係當然啦，喺事實上嚟講咧，其實滿人係多一個人嘅，咁喺投票啊或者可能大家拗嘅時候佢會多一個啦。咁但係咧一定要攞翻出嚟係邊個咧？就係張廷玉。張廷玉佢某程度上咧係滿清入面一個好高地位嘅一個漢臣嚟嘅，因為點解咧？佢有享培太廟。張廷玉係歷仕3朝，即係康雍乾3朝嘅盛世咧，佢都係做高官嘅。佢即係係咪叫高咧？康熙就係佢考入呢一個嘅科舉啦，雍正就係佢嘅黃金時代啦。咁啊，乾隆咧就係雖然佢打壓啦，咁但係佢都叫做曾經即係呢個前朝嘅一個好高地位一個嘅臣子啦。咁佢係俾雍正臨死之前就話啊，佢可以享配太廟啦。咁享配太廟就係咩咧？就係可以同皇室一齊入葬，係啦。咁呢一個咧喺漢人嚟講咧，其實佢係一個好少數嘅一個人嚟嘅。咁所以大家要講出去，即係要即係如果你要講名臣，再加上就係佢係漢人啦。即係嗱，張廷玉唔係名臣，但係佢係一個漢人。即係呢一度我要強調啊。OK， 好，咁啊，佢係一個漢人啦。係啦，咁啊，大家要知道要講佢嘅，一定要講佢。OK， 好，跟住然之後咧，以漢制漢啦，用吳三桂去鎮壓呢一個嘅桂王啦。係啦，跟住又強調滿漢一家啦，滿漢一家咁啊，地方咧基本上就係軍權同埋財權係分開嘅，唔係軍權同埋政權係分開嘅，咁就係地方嘅巡撫同埋地方嘅總督。呢個係清朝嘅地方制度啦。大家可能冇讀，但係大家要知道就係地方巡撫同埋地方嘅總督係一個軍事一個行政。咁佢哋係唔會同一個人兼任嘅。咁啊，點樣去處理咧？就係一個係滿人，另外一個一定係漢人，互補。OK，咁啊，即係話啲咩意思咧？就係原來漢人咧，我哋都好重視嘅。即係話佢原來咧就係講緊想講重視漢人。好，咁咧嗱，明朝嘅遺臣或者嗰班臣子咧，大家就睇到呢度啦。咁我哋咧繼續睇落去啦，就係第2 part。OK， 好，第2 part 咧就係士人啦。
好，是人咧，我哋又望下啦，就係威脅啦。咁啊，第一樣嘢大家要見到就係，哇，原來是人好反感㗎喎，係咪？咁例如邊個咧？例如曾靜啦。咁啊，當其時投書俾呢一個川陝總督岳鐘琪，就要岳鐘琪反清。咁點解要投書俾佢咧？即係呢一度講少少背景，就係因為岳鐘琪咧，即係據聞啦，就係岳飛嘅後人。你諗下啦，岳飛嘅後人點可以幫外族啊？咁所以咧，當其時真正係寫一封書信，就叫岳鐘琪，你作反啦咁樣。咁岳鐘琪收到呢封書信咧，咁第一時間大家知唔知做咩？就係將呢一封書信轉交俾皇帝。咁跟住真正係俾人捉咗啦。OK，好，跟住另外就係嗱，就算我唔參加反清，咁當其時好多人都點樣咧？好多士人咧，出名嘅士人咧都歸隱山林，即係話我唔幫你係嘛，咁我咪匿埋咯，係啦。咁當其時有啲好出名嘅史學家，例如邊兩個咧？黃宗羲同埋呢一個顧炎武，咁講到明係忠心不事清，係啦。好，咁啊咁樣嘅狀況底下咧，咁大家會見到啦，就係咦有啲咩高壓政策咧？嗱，既然你哋參與反清活動，既然你哋匿埋啊嘛，好簡單啫，大興文字獄。康雍乾三世都玩文字獄嘅。好，康熙咧就係莊廷龍嘅明史案，跟住南山澤案。好，跟住雍正咧呂留良案，雖然死咗好多年，但係咧開棺鞭佢屍。好，跟住仲有查弁庭嘅遺民所指案，係啦，即係出咗一條試題，個試題就係第四個字咧，就係遺民所指，大家會見到啦。遺民所指就係雍冇咗個頭，子冇咗個頭，大家記唔記得？啲人係咁樣捉嗰啲字則嘅，想像力豐富，創意力量無幻想會嚇你一跳。好，跟住然之後咧，雍正更加寫咗一本書，就叫做《大義國迷錄》啦，咁啊澄清翻啦。好，跟住然之後乾隆咧，嗱乾隆咧好特別嘅，呢個人真係好有趣，呢個皇帝好有趣。除咗好中意印，即係整啲印章落個畫度之外，摧毀啲文物啦。咁佢講到明啊，一開波咧，佢話啦就係嗱，我唔會好似我老豆同埋我阿爺咁樣咧，就係搞文字獄嘅。但係佢就係三朝人入面最多嗰個，佢成個百宗。係啊，呢啲講過之後咧，唔算數嗰班嗰個狀況。OK，好，跟住然之後咧，咁啊，仲有另外就係編纂典籍啦。係編纂典籍，有人會問啊，咁都算高壓？咁梗係高壓啦。咁因為點解咧？喺編纂典籍嘅時候，因為佢要將一啲書集成一套百科全書啊嘛。百科全書係邊本咧？就係四庫全書。當其時漢人紀曉嵐去幫佢嘅。咁佢當要集齊一啲唔同嘅書籍，去決定究竟邊啲書可以收入去四庫全書嘅時候咧，其實都做咗啲咩？做篩選。篩選即係咩意思啊？喂，乘機其實做咗啲咩咧？乘機查核同埋銷毀一啲反清嘅圖書，大概1萬本，係啦。咁大家會見到啊，藉住編修書籍咧，去點樣啊？去思想審查。OK，係啦。咁咧嗱，正係因為咁樣咧，所以引發到一個狀況係咩咧？就係引發到就係當其時高壓嗱，綠色咧，其實某程度上就係要大家注意嘅地方啦，同埋即係一啲效果嘅東西。好，咁咧，因為太多文字獄啦，所以咧啲士人寧願點樣咧？寧願唔好寫信啊，各位。傻㗎，個皇帝係唔係咧都捉你自殺？你寫1萬個字咧，佢可以真係逐粒字嚟同你數，然之後又話你你係咪暗藏一啲反嘅句語啊？咁所以咧，當其時嘅士人咧開始一個習慣就係咩咧？我哋唔書信，我哋唔好書信羅王，我哋就算有一啲嘅草稿字咧，或者一啲備用字咧，佢上面有字咧，我哋一律銷毀，唔留字。係啦，唔書信唔留字，咁呢個就係當其時士人嘅一啲風氣開始出現啦。好，咁咧當然啦，有一個狀況就係僵化咗或者束縛咗思想啦。咁咧去到後期啦，呢句咧你可以背，亦都可以唔背。即係 A level 嘅時候咧，好多一啲古語去背啦。咁但係 DSE 其實個要求低好多嘅。咁曾國藩曾經講過啲咩咧？就係即係文字獄或者嗰種嘅白色恐怖主義咧，去到一個狀況係咩咧？就係去到晚清年代咧，竟然九卿無一人可以陳述到時政嘅得失，司道亦都無一人可以截言到地方嘅利病。咁呢個就係文字獄或者我哋叫做文化方面上嘅打壓，令到當其時一個即係咁多年來嘅一個弊病出現咗。OK， 好，跟住然之後咧，我哋睇一睇懷柔啦。懷柔咧就係講緊有啲乜嘢可以利用啊。好，咁咧可以利用嘅地方咧，咁梗係士人啊嘛。幫清廷管治啦，
係嘛？好咁咧，因為當其時咧元朝蓄亡嘅教訓咧，證明咗一定要安撫。如果你過分高壓咧，你只會引來極大反抗，係嘛？即係甚至西方嘅思想都講到啦，就係哪裏有呢一個嘅鎮壓，就哪裏有革命啊嘛，係嘛？咁所以呢一句説話咧，亦都係當其時滿清咧好感受到嘅，因為佢睇完元朝點解會蓄亡。好，跟住另外漢人嘅統治智慧。點解要漢化咧？即係例如北魏孝文帝佢要漢化，係咪？因為佢嘅管治智慧好高嘛，嗰啲典章制度啊，係嘛？漢嘅典章制度，尤其是皇太極當其時一開國嘅時候就已經玩漢人嘅典章制度，所以一定要點啊？一定要尊重，一定要籠絡佢哋。OK，好，咁所以咧第一樣嘢啦，喂，復行科舉啦，係咪？叫翻嗰班乜嘢？叫翻嗰班明代嘅舉人出翻嚟，沿用明代嘅八股文取士制度。好，跟住咧，仲要點樣咧？就係承認佢哋嗰個嘅生源嘅資格啦。OK，好，跟住然之後咧，再開啦，博學鴻詞科。咁呢個咧就係三名試嘅。咁臨尾就揾到阿張廷玉出嚟啦。好，呢一個係特別考試嚟嘅。好，跟住然之後啦，啱啱提到就係顧炎武啊、黃宗羲呢一啲人係嘛？呢一啲好勁嘅史學家，佢哋唔肯出山啊，唔緊要。OK，只要呢一班人佢哋唔阻止佢哋嘅弟子出山，咁就得噶啦。咁所以咧，你會見到就係，咦，原來當其時咧，雖然顧炎武同埋黃宗羲啊，礙於面子關係，曾經講過嘅話唔可以反悔嘅，咁但係佢都默許咗佢班弟子可以出仕，咁所以你會見到即係嗰種嗰個狀況啦。好，跟住然之後第二啦，就係尊孔崇儒啦，咁要開始話俾啲士人知，其實我好尊重你哋嗰個嘅思想噶，好尊重你哋嘅學術噶，係嘛？見孔廟啦，祭孔子啦，崇尚理學啦，幫諸子傳書作序啦。好，跟住咧，地方咧仲設呢一個嘅木鐸老人去講解啲咩咧？聖諭廣訓，逢初15咧就要同啲地方嗰啲嘅居民咧就要講下啲儒學啊。咁通常講儒學咧，即係皇帝點解會開儒學咧？同漢武帝嘅呢一個獨尊儒術一樣嘅，都係講緊要尊君，要尊君。即係大家唔好以為咧，即係要即係講萬字咧，咩孔孟之，即係大家唔好以為咧，皇帝喺度講咩咧？皇帝喺度講一個絕對公平嘅嘅一個儒家思想，因為儒家思想本身唔係一個公平，係啊，佢雖然又話咩水能載舟，亦能覆舟呢啲咁嘅東西咧，即係萬字嗰啲咁嘅説話啦，咁當然。講呢一 part 咧，就梗係唔會講呢一度啦，梗係講尊君啦，係嘛？好，跟住然之後咧，要忠君愛國啊，呢啲咁嘅思想咧，就係陷咗入去儒學。OK，好，跟住第三啦，就係編纂典籍啦。編纂典籍又喺度開始出現啦。你會見到咧，大興考據學係啊。當其時咧，好多一啲詩詞歌賦咧，係啲人係唔敢再作噶啦，因為點解咧？作完之後咧，會俾人哋捉字蝨。咁所以咧，只能夠點啊？就係喺現有嘅文字底下，我哋去演繹佢。呢個係最安全嘅做法，所以考據學就係咩咧？就係揾翻以前啲史記、漢書啊、後漢書啊嗰堆咧，就係研究佢以前嘅歷史。咁呢個就係考據學，其實就係咩咧？即係今時今日嘅考古，係啦。咁例如啲咩咧？例如生平史啦，係咪？我哋又出現啦。好，康熙字典啦，古今圖書集成啦，編四庫全書啦，揾到紀曉嵐啦。紀曉嵐同埋張廷玉亦都係漢人嘅楷模，大家一定要寫嘅。如果係問到漢人嘅安撫嘅政策，好，跟住然之後啦，我哋最後一 part 啦。就係平民啦，好，平民咧，你會見到有好多一啲反抗啊，係咪？好多嘅反抗，積極反抗啦，例如史可法死守揚州啦，係嘛？例如反剃髮令啦，嘉定同埋江陰地區死都唔肯剃髮啦，就講到明啦，就係頭可斷同埋髮不可以斷。好，跟住仲要組織抗清啦。今時今日嘅黑社會就係當年嘅咩啊？當年嘅天地會同埋過路會，係嘛？咁引申到去之後嘅咩太平天國啊、孫中山革命咧，你都會見到呢一班黑社會嘅蹤跡嘅。佢哋當其時一開始係講咩啊？反清復明。OK， 好，跟住仲有啲咩咧？就係仲有士人啦，同埋鄉紳啦，佢哋勢大啦，係嘛？士人鄉紳士紳其實係咩咧？就係透過考取功名，然之後獲得嘅身份，考取咗功名咧就可以免稅免力役。咁所以呢一班全部都係啲咩咧？特權階級。咁所以點解雍正咧會做呢一個士紳一體當差納糧？咁其實就係要處理呢一個咁嘅狀況。好，咁咧佢哋有啲咩嘢咧？終身免稅，擁有大量田宅，啲貧富懸殊就係咁嚟噶啦。好，跟住仲有第三個就係鄭成功台灣抗清，
咁啊，福建廈門嗰度有啲反清嘅勢力啦。好，點樣處理咧？咁你會見到，哇，好多，因為平民係最大量噶嘛，咁所以一定要有好多方式去處理佢哋。好，第一個啦就係要嚇佢哋啦，大肆屠殺，係嘛？揚州10日，係嘛？殺咗呢一個80萬軍民，跟住然之後江陰慘殺，嘉定三屠，舉到個名就得噶啦。好，跟住然之後啦，地方駐軍啦，係嘛？地方駐軍你會見到啦，有嗱，除八旗軍咧，八旗兵咧，其實我哋成日都聽就係有滿族八旗啊嘛，咁但係其實佢都有漢人八旗，亦都有咩禁旅八旗，即係駐紮喺紫禁城啦。咁但係佢亦都有啲咩咧？就係駐紮喺地方駐防嘅八旗。駐防八旗喺邊度咧？就係喺蘇杭地帶，即係尤其是喺江南地區。大家要了解咧，就係即係江南地區先至係啊！即係當其時一個滿清好驚嘅地方。因為嗰度係漢人聚居地啊嘛。好，咁咧，分別咧就係佈置咗60萬嘅綠營兵，隨時可以出動鎮亂嘅。好，跟住仲有啦，嗰啲保甲法，保甲法其實就係歷朝歷代嗰啲倫理組織，由秦朝已經開始嘅，大家知道，即係嗰啲咩泗水亭亭長啊，係嘛？跟住然之後，即係去到之後北魏嘅三長制啊，咁其實呢啲全部都係啲咩嘅啲偏護嘅組織嚟嘅。好，咁咧。清朝點樣利用呢一啲倫理組織咧？講到明啊，就係有保障啦，同埋有呢一個甲長啦。OK，係保障同埋甲長。好，咁咧，大家會見到就係每一戶咧門口都要掛牌，好似日本嗰啲日本人屋企咧門口咪會掛住個姓氏個名牌嘅。咁佢就唔係淨係姓氏名牌嘅，仲要講到明就係我呢一個屋企有幾多個有幾多丁喺入面。即係有幾多人喺入面。好，跟住仲有啦，剃髮令啦，係嘛？留髮不留頭，留頭不留髮啦。跟住仲要易服飾，就係全部都要着滿服，係咪？着啲鬆身啲嘅。咁其實就係咩咧？其實嗱，其實呢啲大家有讀過北魏孝文帝，大家都知道其實佢想點噶啦。OK，好，跟住仲有圈地令，圈地令係早年嘅。咁當然去到康雍乾就開始廢除呢一個圈地令啦。好，跟住仲有啦，嗰班士紳大家記唔記得？左手邊士紳係勢力好大嘛，摧毀士紳。好，點樣摧毀士紳啊？嗱，呢3單案咧，大家咧嗱，我呢一度我唔特別多講，因為我文字所限。咁但係大家一定要去望下。第一，江南奏燒案；第二，哭廟案；第三，科場舞弊案。用呢3單案前後，就將嗰班嘅士族啦，同埋嗰班嘅即係士紳嘅階級咧，一次過打壓再打壓，係啦。咁呢3單案其實大家嗱，我希望大家真係一定要睇，因為點解咧？你了解咗之後咧，你會知道，你大概會寫到出嚟，即係當你去真係答題嘅時候。好，跟住仲有啦，嚴刑峻法，大清律例啊嘛，嗰咩滿清10大酷刑咁樣係咁寫啦。OK， 好，跟住禁止結社啦。好，咁咧禁止呢一個反清嘅詩文戲曲啦，係咪？如果你聚集超過30人以上咧，全部當謀反死罪，係啦。即係咁似今時今日嗰啲咩遊行啊示威，係嘛？你唔可以聚集啊，咩3人以上啊嗰啲啦。好，跟住仲有第9啦，第9就係鄭成功台灣抗清啊嘛，係咪？咁佢嗰啲海船好勁噶嘛，咁啊唔夠打啊嘛，咁所以咧索性點啊避咯，遷海令，將沿海嘅居民全部嘅屋整爛佢，而且逼佢哋內遷50里，禁止出海。咁如果大家有睇過啲劇集咧，大家會知道當年係幾咁慘烈嘅。因為其實遷海令係由一個漢人去處理，咁佢做呢一樣嘢，臨尾係俾翻嗰班漢人嘅居民，就係將佢嘅祖宗嘅山墳全部起咗佢啊，咁樣嘅狀況啦。OK， 好，跟住然之後啦，去到呢一個華油啦，華油大家會見到少啲嘅。OK， 因為好危險噶嘛，呢一班平民。好，咁咧嗱，大家會見到啦，就係呢一班漢人咧，咁首先第一樣嘢啦，漢人人世眾多，係嘛？滿人先至70萬個，漢人8000萬，即係咩意思啊？即係話每100個人可以掠100啖口水落去1個滿人身上，我冇計錯啊嘛？係啊，可以咁講，即係100個對一個。葉問都搞唔掂，1個打10個。好，跟住仲有咧，文化傳承強，係嘛？
咁啊，儒家文化好重氣節嘅，咁所以咧話啲漢人就話：哇！我哋男子漢大丈夫係咪一定要點樣？一定要投軍，一定要反清，一定要復明咁樣。好，咁啊，第一樣嘢梗係咩咧？就係減免佢哋嘅賦稅啦。係咪？我覺得你哋呢班平民好辛苦啊。咁所以咧，當其時入關初年咧，賦稅減半，更加廢除咗名目三鄉。三鄉即係嗰啲苛捐雜稅。即係無啦啦就要收你稅嗰啲咁嘅東西啦。好，去到康熙年代咧，更加講咗一句説話係咩咧？盛世滋生人丁，永不加賦。即係話以前嘅稅制咧就係人頭稅嘅，每生多一個男丁咧，或者每生一個人咧，咁佢就會加你稅，即係你要交嘅稅更加多啦。咁但係康熙就講到明就係我哋而家盛世啦，咁所以咧即係再生多一個咧，我哋都唔會加你人頭稅。咁其實呢個係好好嘅，咁所以啲人係瘋狂生仔。係啊，咁如果香港政府可以做到呢一樣嘢，當然佢做唔到啦，算啦，我哋唔好講呢啲。好，咁咧跟住然之後咧，咁啊同李自成進京有強烈嘅對比啦，係嘛？同李自成有強烈嘅對比，咁建立咗啲咩仁義嘅形象咯。OK，好，跟住然之後咧禁止圈地啦，禁止圈地咧你會見到啊，就係哇咦當其時圈地令啊嘛，係嘛？即係其實有少少似，其實都唔係有少少似 exactly 係咩咧？北魏夏文帝當年嘅咩宗主督胡濟係嘛？隨時就話圈咗個地，就話入面嘅所有人咧，同埋田咧都係我嘅，係嘛？跟住遷地還民，遷田還民啦，即係要俾翻嗰啲田嗰班人民啦。好，跟住又鼓勵開墾啦、屯田啦、借牛啊、借耕據俾佢哋啦。好，個結果成效係咩？就係多咗24萬頃嘅土地啦。好，跟住第三啦，解放自民啦，係嘛？倡議平等，係呢度寫翻先，倡議平等。部機好叻機，算啦，冇寫咁多嘢啦。OK，好，咁咧就係廢咗啲落戶啊、蓋戶啊、膽戶啦。咁啊嗱，落戶、蓋戶、膽戶，大家唔知咩嚟咧，我呢度唔解釋。總之廢除呢啲咁嘅戶籍啦。咁啊直接就係話佢哋平民嚟嘅。OK，好，咁啊個好嗱，當然啦，做咗咁多東西咧，個好處係咩咧？就係喂呢一個清初嘅8000萬人。跟住一路去咧，就係好多年之後咧，我諗大約一半嘅年份啦。OK，咁咧就係去到乾隆60年，即係就死啦。即係乾隆乾隆做咗60年啊嘛。咁即係話其實係乾隆臨死嗰一年。咁咧就係有3億人，咁你見到係倍增條數。OK，好，咁咧大家會見到啦，就係呢一個咧就係所謂我哋叫做成個嘅對抗民族嘅一個高壓同埋懷柔並重嘅一個嘅政策啦。好嗱，我哋咧去到呢度先，我哋下條片咧繼續去講4個所謂叫做少數民族嘅內容啊。